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。咁上一次呢，跑馬地跑9場賽事呢，就有啲唔好彩嘅，因為我覺得我估唔到呢個班德利五檔啦，喺咁劣勢情況下呢，即係佢全程三碟望空嘅，即係由於冇得追一條跑道，佢竟然全程只可以捱到第四翻嚟啦。咁你見完美演繹呢，都係追唔切嘅，就跑咗第六嘅。咁其實賽前都預咗佢係個步速可能會偏快少少啦，但係就冇諗過佢全程三碟望空，咁就真係好難跑，因為嗰條跑道你見到基本上都係買檔位就贏咗一半嘅啦嚇，即係一二三檔你買落去咧就贏咗一半嘅。咁跟住如果佢係放頭嘅話咧，你就贏咗七成。你見到後邊啲賽事咧，例如嗰啲咩冇戰績嘅好戰拍啊，冇戰績嘅立德金啊，甚至乎放頭翻嚟嘅方頭無事都係捱到第四，你就見到條跑道咧係必須要放頭啦，即係最好放頭。咁如果唔係一定要有遮擋啊，咁有遮擋之後你先入直路拉出嚟，你先有機會係贏嘅。如果基本上你話三點望空咧，基本上唔使跑嘅，可以搣咗佢張飛嚇。咁但係全程者咁嘅表現咧，咁冇辦法，咁下場都要繼續買嘅嚇，因為下場佢可能嗰個際遇好啲啊，跑道情況好少少咧，其實佢就已經一定係會鏟到你入三甲，冇理由三甲都冇噶嘛，即係佢對嗰啲對手。咁所以就我自己覺得有啲可惜同埋有啲唔好彩咯嚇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我哋翻嚟嚟緊沙田，我要推薦嘅賽事先。咁嚟緊沙田咧，我係會推薦咧第五場嘅三班1400米嘅賽事嚇。咁今次沙田咧就會用 A 跑道嘅嚇。咁照舊啦，我一樣都係從1號馬開始講。咁1號馬99為尊。咁呢隻馬咧其實呢隻馬就好似即係好犀利咁啦。其實佢跑到咁耐咧，其實都係得一 win 嘅啫。仲有今季係谷草1800嘅啊，呢一場一 win 嘅啫。咁你話佢跑沙田咧，其實佢只係1600米啦，係佢首本嘅啦叫做，因為佢1600米跑咗4個第三啦，一個第二，但係都係冇贏過嘅。即係理論上嚟講咧，就係佢沙田咧係冇贏過嘅。咁今場我就覺得好奇怪，佢1800米跑完，佢突然之間送落嚟沙田1400，咁其實谷草咧係有1600米跑過，啱啱43，咁但係1600米佢就俾咗建測群英啦，咁建測群英係唔得嘅啊，唔得嘅，咁嗰日希斯成手都唔得啦，咁所以就應該都可能配合住嚟啦。咁我就諗哇，咁如果佢縮翻落嚟1400嘅話，佢隻馬跑唔跑得起啊？仲要我預計今場可能有機會係慢步速喎。咁其實我見佢當初可能季初跑1400啦，你見佢好似有啲熱身咁嘅味，其實佢之後全部都係跑1600、1800嘅嚇。你見佢上季係跑完1200之後，其實後邊都係跑1600、1800嘅嚇。咁所以我就諗，咦唔通佢係咪想減少少分咧？即係覺得可能1800呢個位或者1600呢個位個分有啲浪，所以變相佢再咁樣跑落去都係爭啲3344咧，就冇乜意思。咁所以落嚟減分咧，跑沙田1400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基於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會大膽想放棄呢隻馬嘅嚇。我相信呢隻馬呢一場應該都會有少少飛，咁但係我就會大膽放棄呢隻馬，因為佢10檔佢留到最後咁樣支一段，我覺得千字有嫌短，佢未必爆得起，咁我就唔要呢隻馬。2號馬幸運派彩，咁呢隻馬就隨隻新馬啦嚇，3歲馬，咁就試集都冇咩睇，咁啊暫時都係啦，放低先啦，都唔急嘅呢隻馬。3號馬宜春火力，咁呢隻馬咧就係我呢一場嘅第一隻配腳嚟嘅嚇。咁點解會揀佢咧？其實呢隻馬今季跑4場啦，其實你見到布文親自騎都騎咗2場啦。咁點解我會再攞嚟做配腳咧？就因為我覺得首先哈魯文嘅發揮就要睇佢個心情，佢去唔去啊嚇。因為你睇到如果佢唔去嘅話咧，你睇翻397場次，即係呢一場啦，唔去嘅話佢會點做咧？其實佢3檔彈出嚟咧係快閘㗎嚇。其實佢可以擺前少少，但係佢咧就唔知點解會開始死捉爛捉啦。咁捉到最尾咧，佢捉到後邊佢就竟然係去咗尾4、尾5嘅位置嘅啊。咁啊唔使追啦，去到入直路你點樣追？其實佢隻馬有勢嘅啊。咁但係俾包裝福星應該係咁啊放甩咗嘅話，其實就唔使睇㗎啦嚇，咁就追唔到嘅。但係如果佢出擊嘅話咧，睇翻呢一場叫做455場次啦，佢跑第二，佢點跑嘅咧？佢7檔咧一出閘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你見佢俾兩步啊，俾兩步擺，所以着意係要擺前少少嘅啊。咁你見佢擺前咗之後，其實隻馬咧翻到嚟咧，只係輸俾神池咧係好少嘅啫。即係你見到佢只係輸神池兩個幾馬位啦。咁神池當然啦，神池係超晒班嘅，即係3班都可以繼續贏嘅，其實都嚇。純粹係前邊一開始4班嘅時候俾布文由塞下車又點樣搞下，影響咗進度啫。如果唔係份神池都喺度，同埋呢場嘅步速都 O K 嘅。但我略嫌咧，佢呢一場咧。佢雖然係彈得後邊少少啦嚇，咁但係你見到後邊嘅同樣美麗啦、金盛名區啦、元朗精英啦、一定掂啦、時尚風嘅爭分奪冠
呢堆馬其實後邊唔係話特別叻、特別超嘅啫。咁所以我覺得，佢彈甩就，我覺得係某程度上係要有彈甩嘅，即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今場都未必會揀埋添嚇。佢彈甩咗，咁所以我覺得基於佢嘅發揮啦，同埋佢嘅賽事水準咧，咁但係佢呢場四檔咧，我覺得佢二碟或者貼欄係做到嘅，應該會做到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就會成為我呢一場嘅第一隻配腳啦。咁四號馬穿甲戰鷹，穿甲戰鷹咧咁就死搏難搏啦，終於俾佢搏到一 win 嘅嚇，但係都係緊緊贏少少嘅啫。咁你話我呢場要唔要咧？其實我呢場就未必會要咯嚇，睇賠率咯。如果賠率完全冇晒，啲飛走晒咁，其實我覺得就唔需要考慮噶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飛嘅咁，我對於我嚟講，我自己都未必會太會去考慮。點解？因為我覺得今場馬冇出嘅話，佢八檔希偉森其實攝得好靚，都已經攝過幾場。咁今場再要佢攝多次得唔得咧？我覺得呢條友就我覺得未必話場場都可以發揮到比你啦。特別係交代完嘅馬，啱啱交代完，佢今場可能突然間一攝唔到就可能求其騎咁樣咧，我就覺得有啲隱憂嘅。即係佢呢場4-5-4咧，其實已經攝到好叻慳晒啦，跟住又輸俾至尊高超。當然至尊高超係好叻，即係好叻嘅馬㗎啦。你見到後邊，但係佢後邊嗰堆馬咧識追嘅，樂勝天下、風雲武士啊、春風萬里啊，其實就一般咯嚇，唔係話太差，其實都但係一般咯嚇。咁上場佢又終於俾佢搏到嘅話，咁呢一場你突然間叫佢要再攝多次，我就覺得有啲難度咯嚇呢條友，咁就所以我就大膽都係會放低呢隻馬嘅。但係操練上係冇即係操練上係正常嘅，就冇問題嘅。咁啊5號馬街燈，街燈呢隻馬咧就有達榮初出馬啦嚇，咁試閘都係冇咩睇好差嘅嚇，暫時都未到嘅，所以就放低先。6號馬大眾福星。咁呢一隻馬咧就成為咗呢一場嘅鐵膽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你睇佢初出嗰場咧，其實14檔咧佢好劣勢嚇，14檔 A 欄好劣勢。好，準備。俾大家睇下嚇，佢14檔咧其實一開始咧其實唔慢閘嘅嚇，佢係拉到去後邊啦，外語檔位。咁佢拉到最後咧入直路咧，佢係反而係即係佢係馬冧之間咧咁樣谷上嚟。但係諗下佢前面嗰堆馬係即係除咗自力更生，後邊係冇啦。你睇標之宇宙咧後邊係 win 嘅。跟住你見到嗰隻光年魅力係塞車啦，咁但係之後嗰場潘頓贏得好瀟灑，好靚。佢係同呢一堆馬係一齊過終點嚇。咁初出嚟講，佢係絕對係非常之好添啦嚇。咁我當然呢隻馬4歲啫嘛，咁佢其實一定會仲有進步嘅。咁所以相信咧呢隻馬係1400米係一定有一定嘅殺傷力嘅。咁佢上場咧就唔好理啦，因為上場佢跑真情喎，初真情1600，跟住嚟個巴基之星大慢閘。熱第3，準備。佢叫一出閘，哇！佢仲喺一個閘入邊，咁就冇出到閘啦。咁但係你見佢俾上去啦，着意俾翻上去啦。咁其實佢去到最尾咧，嗱我哋中間skip 咗唔睇先。你去到最尾咧，其實佢跟得翻主馬群先啦，中段去到最尾咧，你見到佢其實同個主馬群係差唔遠嘅嚇，即係佢跟得翻嘅。咁即係證明呢隻馬一定係有質素，一定係有水準嘅啦嚇，跑1400、1600一定係得嘅。咁所以加上咧，佢今場咧賽前咧，其實副練都冇實嘅嚇，副練冇實啦，又試咗副大閘啦。咁同埋佢今次係着意揾莫雷拉嚟騎，點樣講咧？其實潘明輝冇坐騎嘅，但係佢試完閘冇得騎啦。梁家俊都冇坐騎，佢試完閘都冇即係之前佢騎過2場啦，都冇得騎，係特登揾莫雷拉嚟騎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咧，佢一定會去馬。同埋呢隻馬係比較彈性嘅，其實佢擺前少少都得嘅。你見佢試閘咧，佢都係試過擺前，其實都可以嘅嚇。佢留後。只要佢走2點3位嘅話，佢有1600米起量咧，佢早段發力發少少，即係早啲發力嘅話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嚇。咁所以我覺得鬥志係一定非常之明啦，擺晒喺度嘅。咁你同埋睇翻佢1600米呢一場賽事咧，其實佢前面嗰堆馬係好犀利㗎。你例如皇恩福星啦，今季都唔差啦嚇，升價啦，轉谷草得㗎啦，有目共賞，啱啱湯姆森贏完可以騎埋大比添啦。立百川啱啱跑第2啦，不同世界希威森騎到咁樣都2 win 啦。咁天象龍區。跟住無言都摸實嘅，1600米都已經開始有走勢跑第2啦。咁啊，人心星都係交到嘅馬嚟，所以其實你見到佢上面嗰堆馬其實好犀利。所以相比起呢一場馬同埋二春火力去做一個賽事水準比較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場馬我會睇高少少嘅，係啦。咁亦都我覺得隻馬初起羅富全初起嘅馬特別叻嘅，所以我就會揀佢做我今場嘅鐵膽。咁7號馬實力派。咁啊，巴魯繼續騎啦呢隻馬，咁我嫌佢咧上場咧佢就417呢場場次咧，我嫌佢前面嗰堆馬咧就同頭先嗰組比咧就爭少少。你見到龍城精將同佢一齊衝嘅嚇，但係就龍城精將後邊係唔得㗎啦。咁電源之區要縮落去個谷草千二米放頭大力放頭咁樣，佢就放到翻嚟啦轉倉。
咁跟住金勝名區就係告甩人先贏㗎啦，如果唔係就第二啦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後邊嗰堆馬都冇話邊一隻特別超咁樣啦嚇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場馬個水準我就會首先有少少疑問先。咁然之後咧佢上場仲要係慳住嘅。頂頭大熱。如果上場咧，其實佢都係13檔啦，都係咁樣出閘，冇辦法，佢都 drop 到最後啦。然之後咧入直路嘅時候咧喺呢度啦，然後再拉出嚟再衝嘅嚇。佢拉出嚟，拉完出嚟再衝嘅，咁佢就衝輸俾隻龍城精將添嘅嚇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如果今場如果都係排13檔嘅話，佢可能跑法都會同呢一場差唔多喎。咁如果同呢一場差唔多嘅話，可能都係3-3-4-4之選多過Q 咯，可能位置 Q 咯嚇，Q 就未必會輪到佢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可能既然都65分啦，會唔會反正個檔位咁差，可能減多少少分先再落去搏咧咁樣。咁所以呢場馬都會放低呢隻馬嘅。咁啊，八號馬常多少呢隻馬完全未得啦，呢隻馬象象為湯寶森唔使睇，我覺得呢隻馬都冇嘢睇，所以未得。9號馬安泰，安泰呢隻馬咧我覺得今次佢一檔少少會害咗佢嘅，因為慢步速嘅話，佢一檔佢留到最後中咧好大機會都塞車嚇。咁同埋呢隻馬好得意嘅喎，佢係4班用潘頓咧先可以贏嘅喎，佢唔用潘頓係贏唔到嘅。呢隻馬好得意嘅喎，仲要上3班係冇證明過，3班係頭3都未入過，最多都係第4嘅啫。咁啊4班咧一定要潘頓先交到 win 嘅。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唔知係咪特別鍾情於潘頓啦，同埋三班係冇證明過啦。咁我覺得最多都係3-3-4-4咯，即係第4名之選咯。咁所以4場賽要諗翻啦。咁但係操練上都係冇乜特別㗎啦嚇，操練上佢都係粗足嘅，你跑嘅冇特別，都係試咗閘咁樣照舊咁樣。咁所以就係咯，我都會自己暫時會放低先嘅。咁啊10號馬爆出美麗，爆出美麗就呢場嘅第2隻配腳啦。咁點解我揀佢咧？因為其實當初咧我都諗咗好耐，即係點解我會諗第2隻配腳，諗教狗維尊啦，因為我諗佢點都速情啦，跟住睇穿鴨精英啦，跟住亦都有睇後邊嘅美麗係好嘅，因為我覺得慢步速啦。咁但係點解會最後會揀爆出美麗？因為我覺得佢今場有變數嘅，戴翻個眼罩啊佢戴翻眼罩。咁其實咧你上場泥地塞車冇理啦嚇。咁啊前一場馬坤有少少慢咗隻馬，因為隻馬可能出閘嗰下唔係好 sharp 性係唔好意思，咁就所以就追唔切啦。咁但係16米，但係你睇翻佢呢場賽事咧，其實就係同我頭先講嘅大眾福星咧同一組賽事嚟嘅嚇。其實佢喺大眾福星前邊少少啦，同埋佢有少少慢啦，但係佢前面嗰堆馬好叻噶嘛。我頭先講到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場馬嘅賽事會升高少少啦。加上佢今場咧賽前試咗課閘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着意想懟前少少嘅，即係可能你俾大家睇下。點解一出閘咧？7匹馬出事嘅場合啊，係後邊呢隻啊，6檔定7檔？呢隻粉紅色衫係啦，你見佢咧出閘嗰下咧，佢係着意大少咧，都一樣係想逼一逼隻馬擺前少少嘅嚇，逼幾步咧，其實佢跟到個馬群嘅。咁所以變咗，如果咁樣嘅情況底下，佢今場排3檔。佢今場排3檔嘅話，佢出閘只要唔好太慢咧，其實我覺得佢貼欄或者二碟係會做到咯嚇，即係可能做到 box 位啊或者二碟嘅位置咧，其實都好跑啊。同埋佢今場係縮程嘅嚇，佢上場1600啦，就唔係好追到啦，但係佢縮落去1400咧，戴翻眼罩，我覺得有好大變數喎。咁同埋62分其實就減分啦，即係就落班啦。咁如果佢想落班先搏嘅話，佢唔使搞咁多杯比啦，佢直接原班人馬照樣落班咪搏咪得咯。所以我覺得以伍鵬志嘅風格咧，其實隻馬個狀態一到咧，其實佢就會出擊㗎啦嚇。咁出唔出到就睇到時隻馬嗰個集傷啊各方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嘅意志嘅戰鬥力係喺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揀佢做第2隻配腳嘅，係啦。咁11號馬三軍勇將呢隻馬就算啦放低啦，因為4班谷草嗰場贏，佢贏嗰啲馬真係水準太弱啦，佢贏嗰啲追風後邊唔得嘅。即係碧海藍天無叫，識追嘅馬後邊都唔得嘅，即係叫做好少少叫做保成自升咯嚇。咁但係後邊嗰堆馬都唔係話啲咩叻馬嚟。咁最初即係初次轉嚟沙田呢邊跑咧，我覺得係咯放低先啦。同埋金城江目前即係成績麻麻嚟到呢度，好似未適應到咁樣，就放低先。12號馬陸續晴朗，咁都係冇咩睇嘅馬，咁就都係一樣啦，放低先。咁13號馬美麗邂逅呢隻馬咧，就真係諗咗好耐呢隻馬，因為其實得佢隻放啫嘛。咁當然啦，我睇到咁就大家都睇到啦，得佢隻放咁。可能會變咗熱門喎。咁如果變咗熱門嘅話，呢隻馬其實咧10倍樓下咧食糊咧，淨係食過3次糊嘅就，我統計過，淨係食過3次糊。咁佢上名咧係上咗11次啦，得3次係 under 10倍去食糊嘅嚇。咁基本上都係食冷門嘅喎，即係你見佢21倍啦，跑第4啦；31倍就跑第2啦，咁32倍跑第4啦嚇。跟住你見佢食糊咧13倍啦、71倍啦，即係呢隻馬係中意冷食嘅嚇。我覺得唔中意熱食嘅，我中意冷食嘅。咁所以呢隻馬
全世界都睇到嘅時候，就會變咗熱門。咁當佢變咗熱門嘅時候，佢一唔去咧，可能中段揼慢，佢唔放順，佢就係捉住隻馬咁樣唔放嘅話，咁我覺得就翻唔到嚟咯嚇。同埋我始終我覺得呢隻馬咧目前呢個上到呢個歲數啦，佢3班咧要佢贏有啲難度嘅。4班可能會真係要小心啲，4班你一落就第2名嘅，你見到。咁但係覺得3班嚟講，2、3、4可能會攝到俾你嘅2、3、4或者3、3、4會攝到俾你，但係你叫佢 win 咧或者 Q 咧係有難度嘅同埋佢已經連續用咗幾場嘅力啦，你見到佢隔住用嘅，你見到呢一場啦，呢一場備位啦，同埋呢場咧都係輸2個馬位落嚟，其實呢幾場用咗力嘅啦所以我覺得呢一場嘅再用唔用力咧，以佢格嘥嘅習慣嚟講，或者佢要睇賠率嚟食糊嘅情況嚟講咧，我覺得就我會大膽去再放低咯放低埋呢一場咯。咁係咯，你見佢前邊即係前一場啦，9.9倍佢係放唔到翻嚟嘅，所以呢隻馬變數太大咁就如果冷門就一定要拖，咁但係熱門咧就佢贏我都有得佢啦因為我都覺得3班對於講目前就有啲吃力嘅咁所以咧我都會放低埋呢隻馬。咁所以總括而言啦，我呢場馬咧就會推薦咧鐵膽咧就係6號嘅大眾福星啦，拖翻3號嘅宜春火力啦，同埋10號嘅爆出美麗，咁啊大膽放棄咗9、9為尊、穿甲戰鷹同埋美麗邂逅嘅，咁就希望咧今次嚟緊沙田啦大賽日啦，喺局勢都比較混亂嘅情況底下咧，都可以 keep 住贏錢嘅，攞翻跑馬地嗰日嘅本啦。咁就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咧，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聽啦。咁啊，同埋開埋個鈴鈴啦，咁就有新片嘅時候咧，都會第一時間收到嘅咁就多謝大家收睇。